喺翻呢度，喺翻呢度，快啲去，快啲去翻嗰度，去翻嗰度先。呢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摩西仔。Hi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家嘅朋友 Alex。今次你知唔知我哋要去邊度咧？哎呀，唔知喎，點算添？我哋而家位於身後邊就係北角匯，對出咧出邊咧就係呢個嘅渣華道。咁我哋今日嘅目的咧就係去東岸板道，係會連串住北角至到去炮台山以出一帶，有大約2.2公里長嘅一條連貫性嘅海濱道。我哋漫遊完呢條嘅東岸板道之後，就搭地鐵過去中環嗰度食一個特色嘅小食。呢樣嘢我就唔透露俾你聽，因為我陣間先帶你去，係有少少神秘感。而家今日嘅天氣都非常之炎熱，所以我哋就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嚟啦！我哋而家處於就係東岸板道嘅起點方向，而我哋身後邊對面呢啲位呢，就係九龍東啦，亦都係上條片我哋去過嘅啟德體育園嘅位置，真係喺呢度。係咁，所以冇睇過上一條片嘅觀眾可以去快啲去翻呢度。摩西仔嘅嗰條，喺翻呢度，喺翻呢度，快啲去，快啲去翻嗰度，去翻嗰度。首先呢度有個清晰嘅指示圖係關於東岸板道嘅，而我對面嘅呢個位置就係政府為大眾而設嘅釣魚台。我哋而家好寫意咁坐咗喺呢個嘅所謂階級式樓梯啦，就係對住隔離嘅一望無際嘅維港兩景，係咪好舒服啊？呢個位，呢個簡直係絕對嘅舒服。又有風啦，不過好曬啊！真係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東岸板道嘅一個著名嘅地標嚟嘅，因為好多人都會喺呢度睇日落啦。即係雖然我哋今日就唔會睇啦，但係其實你都可以睇到對面海嘅一望無際嘅景色。我哋而家前邊嘅方向就係尖沙咀啦，嗰邊係尖沙咀，呢度係紅磡，之後就去到嗰邊，係啦。然後呢，其實我哋最主要係維港嘅方向，前邊呢就係中環，然後就係呢度就係我哋鼎鼎大名、引以為傲嘅維多利亞港嘅方向。係啦，係啊，跟住前面就係會展啦，咁就係灣仔嗰個方向嚟嘅。係咯，所以其實好多人都會慕名而來，坐喺呢個觀景台嗰度，就可以飽覽晒全香港嘅景色，係真係超靚，唔係講笑。點啊？你覺得我哋今次嘅東岸板道嘅體驗如何啊 ，Alex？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因為佢唔單止可以睇到出邊一望無際嘅景色啦，仲可以有好多康樂嘅活動啦，例如啲老友記就最中意喺度釣魚噶啦，即係仲有啲小朋友佢哋娛樂嬉戲嘅地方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老少咸宜嘅地方。不過佢係有少少曬咯，所以我哋嘅 Alex 都為我擔遮，非常之好嘅貼身服務。確實係，所以大家嚟嗰陣時最好都揀一個風和日麗同埋舒適嘅天氣嚟，會有升價10倍嘅體驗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炎熱滴住汗水，要行呢個東岸板道嘅一個體驗。睇下呢個摩西仔而家已經迫不及待咁過緊去呢個中環嘅餐廳嗰度。喂，等埋我先啦。2,000 years later。而家落住大雨，我哋就嚟到中環嘅呢間特色小店。好，我哋入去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哋嘅下午茶嚟咗啦。
87蚊，我哋出去埋單先。我哋食完呢間南方園嘅懷舊嘅茶餐廳，你感覺如何啊？我啱先就食咗個菠蘿油，佢個菠蘿油係非常之脆。我以前都成日喺嗰啲麵包鋪買嗰啲菠蘿油，但我從來未食過咁脆嘅菠蘿油，而且係非常之有香港嘅地道特色，即係嗰個人情味小店幾值得啦。但係佢呢間係總店嚟嘅，入邊呢個環境就比較細啦，但係佢係比較懷舊式嘅。奶油豬就會覺得都係比較脆為主啦，然後佢嗰啲嘅奶香啦，都係比較濃郁啲嘅，係啦。價錢方面咧就會可能你覺得貴少少咯，但係中環地段都可以還接受嘅，因為始終佢呢間懷舊小店都畢竟咁耐啦，都值得試下嘅，係啦。都係咯，同埋做少少植入式廣告先。其實我都拍過一條嘅人情味小店嘅鋪頭嘅影片嘅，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去我個 channel 嗰度睇下。都係我哋兩個一齊拍嘅，係咯，都係我哋一齊嘅合作嘅結晶嚟嘅。但係我哋頭先發生咗啲小插曲，就係一直落雨。我哋由嗰邊東岸板道行去地鐵站就開始落雨，之後我哋嚟到中環都係落雨，所以我哋其實有半邊身兩個都係濕晒咗嘅係。所以我哋而家係有啲狼狽嘅一個狀態。係食嘅時候都有少少狼狽，嚟嘅時候都係有少少狼狽，但係我哋呢個就係拍片嘅堅毅同堅持。咁希望觀眾都中意呢條影片啦，咁帶俾你哋嘅歡樂，同埋多謝 Alex 上嚟我哋頻道一齊拍呢條日常片。可以訂閱摩西仔。好啦，我哋今條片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